有冇圈口細嘅姊妹啊？48到52左右嘅圈口，過嚟睇下我今期呢啲手鐲，全部都係高貨級別噶，淨係得一個缺點，就係圈口太細啦。你睇呢條膠膠潤潤嘅陽春白雪，真係好養眼，啲綠綠得好鮮好鮮。仲有呢條情底飄綠，通透嘅情色底子上飄住一抹綠，好似平靜嘅湖面上飄住一片葉，好有意境。仲有呢條冰飄花，冰透水潤，真係好似喺湖水入邊浸過咁，帶住靈氣。呢種花色都比較少見，而且種水仲更加好添。仲有呢條比較經典嘅白底青，你睇佢嘅顏色有淺淺兩抹綠，肉質仲非常細膩，靚肯定好靚，但係圈口太細啦，好多姊妹都戴唔到。如果有啱戴嘅姊妹，快啲過嚟執漏啊！喺評論區扣1，到時連姨喺自然光拍俾你哋睇下。